我冇認嗰份，冇準備我嗰份。為何如此氣俗爭拗，曲中感到傷，已從內滲透各細胞，空過在電影只感覺眼淚作思考，時光倒計回憶會斷也失效，未曾明明的故事裏再重複跑。死啊！發際線俾你睇到添，等遮翻住個發際線先。今晚啊，我今晚唔上台啊，今晚休息啊。發際線啊！好大風啊呢度，好多人啊！中山點解咁多人嘅？中山怎麼這麼多人啊？我今晚休息啊，今晚唔唱歌。今晚食咩呢？今晚食中山乳鴿。行下啦，行下啦。今晚食中山乳鴿，帶埋你啊！你叫 Handsome， 叫 Handsome 帶。佢係咪就咁普通茶？係啊，金毛啊！金毛睇落好肥，佢話金毛好睇喎，其實係白金嚟嘅，但係呢度今日光線不是好好，個天有啲暗啊，所以就會睇起身有啲 O K 啊拉亮。？O K 係嘛？睇落好肥，其實好瘦啊。O K 啊，咁啊，試完㗎啦。今晚佢哋自己唱，今晚沒有我。V 張點樣解決喎？我嘅髮際線遮翻住先，我坐8個鐘啊！呢個頭佢哋係點髮樣放啊？佢哋你搞了8個一齊放嘅。小時啊，坐8個鐘，跳咗2次，驗咗1次，因為做了8個小時啊！ 1到2秒對唔上，冇所謂㗎。好肥咩？見到我真人就知我好瘦。第一首啦，第一首。唔知佢哋唱咩歌，我都唔知佢今晚唱咩歌。我 Q 啊，我 Q 啊。今晚9點鐘開始啊，你哋可以過嚟睇啊。DJ 揸緊啲。到現場玩 ，OK。第一首歌呢個唔知咩歌。都可以啊，咩啊？應該。講一張廁紙先。我今晚唔唱啊，今晚。哪怕傷痛，多出的風，放縱那指控也不是受你認同。我無懶不是中，扛過了秋與冬，伴風雨直撞橫衝，我不怕是凍，不需得到拯救，連吉他失真演奏，調扮聲色犬馬，靠山川那線頭，沙些溝。V 張慢咗少少咯。求說不可一世與天鬥地鬥，自己也不要跪靠。做咩啊？你又做咩老師啊，老師，可以停下。吹到我頭亂。老師一係我哋 Q 跟住幾時開啊？跟住你 VJ 先上咗去先，等我寫翻啲歌先好嘛？好耐冇寫佢都係會等我寫翻啲歌先。都會啊。 OK。哦，好啦，咁當我冇講。幾時正式上班？呢一個問題嘛，就呢個過2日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咁嘅，我今日演完之後翻去，今日睇完之後，聽日翻，咁啊
今日3號咧，我其實仲有嘢做。星期4號咧，我要去錄音。5號我仲有一場 cos 嘅拍攝。5號我要出一個碧藍行線嘅角色，做翻條 link 咁樣。到時候你哋睇啦，好嘛？老師可唔可以噴水啊？唱翻首歌。佢要噴水喎，行遠啲先。所以可能要等6號、7號啦，因為我已經勞動節光榮的勞動節，我要勞動完成場勞動節。有冇泡泡機啊？冇係嘛？我就得一身衫啊，等而家濕咗冇得着。好攰啊！唔知佢幾時試完啊？幾個腳攰啊！等陣間我哋去嗰邊商場逛下街，跟住揾啲嘢食，跟住佢哋就翻去化妝，跟住我哋就準備晚黑我就睇演出。好奇怪，睇我自己嘅直播屏幕好奇怪。睇自己直播，自己睇自己。好奇怪。走先啦，拜拜。晏啲見啦。早拿出。晏啲嘅逛街。有一班想抽啊？係咪大耳狗啊？大耳狗出咗個新嘅盲盒啊！我決定過2日去 all in。屋企冇地方放，屋企全部都係狗。家裡全都是狗。我今日着咗嗰對大耳狗嘅襪啊，算啦，唔俾你哋睇啊，有啲奇怪。把頭髮弄一下先。OK， 唔唱啊！跌落塵埃一定要有 band 隊喺度，我哋冇MMO 嘅。所以我哋只可以現場有 band 隊嘅情況下唱。嗰首歌係未編好啊，其實。問下，我等陣間上去逛下。人多嗎？現在都未開始，9點先開始，家肯定人唔係好多啦。投訴某人？投訴邊個啊？我着咗你俾我嗰對啊！你咪俾我2對，攞1對嚟着。不顧忌，就記得呢3個字。啊，咪試完啦咩？走吧咯，接人啦。我走吧。你哋要唔要食嘢先啊？我睇佢哋入唔入？森哥佢哋咧？唔知啊，都唔見到人。佢哋咪上咗去準備化妝嗰啲嘢。喂，俾我沒有找到他。啱着啊，完全啱着啊，冇問題喎。唔係俾我着㗎，係俾我攞去擺㗎。啱着喎，俾你睇下嗱，等下點調轉㗎？點啊？可以啊，效果可以啊。呢度嗱，見到未啊？看到嗎？看我襪子嗎？呢度嚟呢度。Hi Vivi， 你嘅有咩樣啊？我嘅窿窿鞋唔型咩？喂，我窿窿鞋咁型，喂望多眼啦！你睇我窿窿鞋多帥啊！你睇幾型？看我的大狗，噔噔噔噔噔。咁型我大狗。喂，佢係煲煙，我哋行遠啲，唔好食呢個二手煙啊！行遠啲好臭啊！佢哋食二手煙。陪伴過一下，陪伴過一下。唉，好攰啊！冇地方可以俾我坐啊！喂，坐呢個路邊啦，同我哋講聲。唉，算啦，唔好理佢哋啦，佢哋個個煲煙，我唔行近啦，太臭啦，個煙味太重啦，吃不了一點二手煙啊，吃不了一點。坐喺呢個
坐在這個石墩這裡跟你們聊聊天吧，坐在這個石墩這裡，好吧，坐在這個石墩這裡。OK， 好攰啊，坐陣先。唔食煙啊？要唔要買票啊？好似唔使吧，你都可以嚟睇嘅，應該唔使買票。但係入內場我唔知要買票，但係出邊都可以睇到。貢獻一隻大髀，可能要兩隻大髀，我屎忽有啲大。我屁股有一點點小大。可以直接過嚟睇啊！喺呢個中山叫咩啊？呢、個咩翼富，我話富翼啊，富翼國際中心啊，就喺呢個隔離有一個舞台，露天㗎，所以唔使買飛應該。果殘嘛，待會去看看。係啊，富翼啊，唔係優富啊，富翼。冇事啊，喺附近可以嚟睇，因為我今日唔上去唱歌，我今日就係作觀眾。因為我其實同火滾演咗咁多場咧，我冇一場係喺前面睇㗎，所以我決定嚟睇一睇，俾我作為一個觀眾享受一下呢個火滾嘅氛圍。Hi， 滔滔，之前啲都係喺後台，唔係尖嘅屎忽就得。因為佢 friend 俾咗包紙巾，佢冇袋，塞咗我屎忽度。我話咁有時候唔小心咁個屎忽頂到人哋嗰陣時，人哋會唔會話我屎忽係尖㗎？3樓啊 ，OK， 等陣間去逛啊，帶我去逛一下。今日仲靚啊！今日都冇點打扮啊！你睇我頭髮都冇梳，今日好趕啊！Y 趕咗我，叫我出門，佢話去試音啊，叫我早啲出門。記得點關注啊！記得點關注，點燈牌啊！你哋覺得我淺頭髮好睇定深色頭髮好睇啊？我其實啱染咗淺頭髮，唔係好慣。每日起床見到個鏡裏邊嘅金毛獅王，就會覺得自己戴住一頂假髮。我唔上唱，我今日唔唱啊！今日觀眾嚟啊！在我左邊拉個斯利啊！佢哋煲完煙啦。我準備單一隻，然後我充下電先，我手機快冇電。頭巾好睇，我有啊，但我冇戴。屋企有戴頭巾，有其他色嘅。我哋佢哋話翻上去攞啲嘢躺下先。哦，好啊，你哋咧？咪上去咯。買條毛啊！好。橫街嘅時候過嚟，一齊落去係啦。仲要唔使我等陣間去借一個得啦，我等陣間去，都好多地方都有租一個得啦。我間剩低20%，還剩20%。唉，吹到咩咁，搞我飯都冇食，搞我飯都未食。你去上講嘢啊？做咩？現在啲頭巾冇頭巾，有乜鬼頭巾冇頭巾？哇！你又靚咗喎！走啊！我哋上去。你直播緊㗎？係啊，打招呼啊！喂，幫你戴帽。哇！多謝呢頂。佢有冇門禁卡？綠綠地，頭巾啊，頭巾可以。嗱，唔係想我頭度㗎。咁快先，門禁卡喺邊個度啊？公主啊OK。快啲扯啊！你全部俾老師過嚟幫我戴帽。望戴個頭巾啫。有啲似馬思純唔係嗰個 rapper 咩？哦，嗰係馬思偉啊嘛，對唔住，我有啲分唔清。學會轉移梗係啦，醒目鬼嚟啊嘛！中山邊度？哎呀，睇唔到添。富翼啊，富翼國際，富翼城啊。Hello。你們到了。啊，對。剛才在看你們的歌呢。哦，謝謝，晚上可以來看啊。
入去，仲有扮傻咩扮傻啊？演緊乜嘢啊？有啲面咯。上去等陣間，等陣間放低啲嘢唞一唞，跟住之後就佢哋嗰時開唔開直播啊？唔知喎，因為我冇帶支架，臨時開，佢哋話想睇我就開，我冇帶支架又冇帶充電寶，我等間借個充電寶充陣電，如果電量 OK，我等間咪開一下咯。我上咗去啦嘛。喂，食啲嘢啊？食乜嘢啊？嚟打招呼。喂，佢要執下個碌先喎。有冇逛到呢度有咩好食㗎？呢度魚餃，啱先行過嚟嗰度，呢度有咩好食啊？就即係有小食，跟住又有啲店鋪，就是它美食街。你直播緊㗎啱啱？係啊。冇啊，啱後面先開播，係好後面先開。喂，會唔會？有個諗法，咩諗法啊10幾度咩？唔係20幾度咩？ ？19、18度咯。還年輕。嗱，揾個靚啲嘅位拿得唔得？呢度啲光線稍微有少少死亡啊！專顧佢哋嚟唔切㗎啦，佢哋食啲快啲啊，因為佢哋仲要做頭髮啊嗰啲嘢，佢哋仲要整頭髮嗰啲，係啊。你開下聲啊！你打下嘟啊！我覺得有啲偏低啦，啱唱。有啲卡。係有啲偏低啲，係有啲卡。開聲。佢有啲卡跟住搭鬆埋。不過現場係咁啦，將就下佢戶外就係咁噶啦。撐唔住喎，邊個支烏龍茶？烏龍茶撐唔住，搞支水先。嚟咗啦！佢唔係同阿 Hanson 一齊咩？你問下 Hanson。攞支水先。冇嘢啊！出雲衫。唔係就冇咩嚟？寄咗少少話啲其他嘢。點解我先翻？冇咩靚，冇咩好牌子嘅喎。屌，你揾啦，幾揾啦，Nike啦。我一陣。你哋唔係發咗咩？揾阿豪啊，揾阿豪。你發先係啦。我發先係啦。哇！我逛不了。點啊？那你就別逛唄，我去給你買杯咖啡上來，不完了嗎？扎起，揸起來。飲奶茶嗎？有咩飲啊？喂，買嘢啊！我同佢打人波先，打3個走。我揾豪哥上化妝得㗎。你打電話俾佢啊！喂，我食嘢點算啊？我都想知。我去打三把，嗰啲想吃了，不吃東西沒力啊。食啲嘢食先。咩都有冇？一秒勝火。我都想食啊！中山乳鴿，今晚係咪有得食中山乳鴿？絕對有啊！有喎，冇得食我等陣間我劏咗佢哋做乳鴿。幸福之紮馬尾好唔好睇？紮馬尾好看嗎？紮一下，比較年輕一點。點解佢唔聽電話嘅點冇？打 Hanson 唔聽咪打下豪哥咯，仲有一個聽吧。嘻嘻。呢係邊個啊？呢個係 Tinky 啊。紅燒乳鴿味嘅奶茶唔好吧？好奇怪吧？這是什麼味道啊？有冇啲正常少少？呢張凳嘢唔夠嘅。中山邊度？中山富逸城啊！富逸城樓上。好似放低好睇啲，係咪啊？扎起好睇，放低。這衣服好看，這衣服還可以吧？你看看 OOTD 啊 OOTD。OOTD，仲有我對鞋啊！仲有我對鞋一定要俾你哋睇，我好中意我呢對窿窿鞋嘅。仲有
仲有不明送嘅物啊！噔噔噔噔，有人寄咗一箱呢個豉汁豉油雞奶俾我，豉油雞牛奶俾我，係啊！我準備過兩日喺屋企開播嗰陣時咧，我就直播飲一啖。喝晒一口啊！可能只可以飲一啖，因為第二啖可能會跟住就飲一啖試下咩味。佢有我個 friend 話咧，我 friend 話係朱古力味。我話點解會豉油會有朱古力味咧？到時睇下咯，睇下究竟咩味咯。究竟唔知咩味。你冇飲過啊？你哋豉油雞牛奶，之前咪有薑葱雞牛奶，而家係豉油雞牛奶新出嘅。新出的。係一早啊！今日有啲眼瞓啊，今日唱歌會唔會瞓着啊？仲有16啦，再播1%嘅電我就落課去揾充電器，去找充電器。屎味嘅朱古力同埋朱古力味嘅屎，講包冬瓜。我最近那個包冬瓜不是很好，我講那個粵語講得多，最近普通話有點變形。最近普通話就是有一點點糟糕。漂啦，生翻出嚟啦已經，漂咗一個星期，漂咗1個星期。講包冬瓜，哇！這個桌子真的有點矮，我拿着吧，好不好？有點矮，講話有點辛苦。耶！那個阻住晒。假髮師戴了沒有啊？還沒有。我打算找一天直播戴一下。食咩啊？今晚唔知啊。一齊食飯嗎？去邊啊？你哋？還沒有試戴，找一天做直播，找一個配你的假髮的衣服，然後那個再戴一下。謝謝星星，謝謝我們貼貼的星星。黃毛白金咩黃毛丫頭？你小心啊！生個女俾我呃走，小心生個女兒被我騙走。笑死我天！冇最近有點小忙，真的有點小忙。那個，過兩天要去錄音了，錄點新歌。謝謝 Amigo。要去揾充電器了，但我冇門禁卡，等間上唔到嚟。跨欄。我不同意你跟黃毛的婚事。我就是那個黃毛，也不行嗎？喂，點解我啲 friend 唔見晒嘅？我啲 friend 去晒邊度啊？我的朋友們怎麼都不見？去晒篤波，佢哋呢？佢哋去篤波啊！帶你哋睇佢哋篤波啊！我唔識篤㗎，我不會篤啊！我是子涵來的，我就是大力出奇蹟。佢哋篤緊啊！俾你睇下佢哋技術啦，但我唔知一播會唔會佢哋緊張，佢哋都唔入喎。嗨，金然。老細話準備食飯喎。點解食飯啊？唔知啊，食咩啊？差啲，一對住個攝像頭就開始失常。我以為專喎。阿 Y 嚟翻波。你有咁問你哋食外賣嗎？佢哋仲要化妝，我 OK 啊，我咩都得㗎。邊個？老細啊，你老細。食外賣算啦。係啊。
食個外賣先啦。唔係，主要佢哋仲要化妝啊，所以佢哋冇辦法嘅地方食嘢，食外賣算啦。一個都進不了哦，都有鏡頭。這個不是這個台有問題。個台有問題喎。你看，這種球從長到大的樣子。一個都進不了哦。收你皮。算了，不給你們看了，他們一個都進不了，有點丟臉。別走。我唔走，嚟，你看。繼續。閃彈。啊！你哋下雨了嗎？冇啊，冇落雨家陣。我幫你望眼。但係有啲陰天啊，我唔確定今晚會唔會落，大家真係冇落嘅。白色襯，喂，我牛仔褲嚟㗎，我係牛仔褲嚟㗎，唔好講呢啲嘢啦，唔求下你啦，下次再都唔敢着白色衫啦。啊！差唔多揾你喎。揾我？冇聽到個電話。佢上到嚟咩？冇喎。咁咪換緊卡嘛？嗱，你落去接佢啊，好冇？你頭先。喂，上唔上到嚟啊？我落嚟接你啊。我們坐這裡吧，坐這裡，這裡沒有人。想去唔到下次啦，下次啦。阿 Hanson 話叫外賣喎，Hanson 話叫外賣。丹姐過嚟食飯，你哋喺邊度食啊？你們在哪吃啊？你哋喺4樓啊？食乜嘢啊？吃什麼？謝謝關注。蘭州拉麵，吃大盆雞啦。食大盤雞。嚟啊！喂，化妝啦，快啲啦！嗰邊。多謝 BB， 謝謝爸爸，陳香貴。佢哋叫我阿 Hanson 叫咗外賣啦，叫外賣啦，我喺這裡吃一下。唔食魚㗎，佢哋今晚演員在食，9點演完，我估計唔係9點開場，我估計我都唔知幾時演完，幾時再小圓圓啊？咁要睇下先，幾時嗌我去啦？到時候出新歌咪去小圓圓度逛下咯，係咪啊？誒，呢度睇得出我今日戴嘅 con 係紫色，其他地方睇唔出。光線唔係咁好，呢度光線睇得出我戴紫色的，今天是紫色的美瞳。喺邊度玩啊？今晚係呢個中山富逸城演出嘅電雞視頻未剪好，剪好㗎啦，其實。但係我唔知道邊條係我，佢哋好似發咗網盤俾我，等陣叫佢哋發呢個文件俾我再發啦。化了個妝都認不出來了，我平時都出門都化妝㗎。今晚演出跳舞，我今晚唔演啦，今晚不演，快去吃飯啊，養好體力，今天晚上看啊。下睫毛鏈接我發你了，我化妝師推給我的，很 natural， 很自然。動漫角色邊一個？哪一個？上睫毛要不要啊？上睫毛、下睫毛。哇！他今天催我出門呢，打那個下睫毛我都是亂貼一通了。等間落10%啦，好嗎？我間還有13的店。我唔係黑梗嚟嘅，我貼嗰啲都係透明梗的。哪一個動漫角色啊？
要不還是放下來好看一點。每日起床真係好似獅子狗。像那個獅子狗，每日從啲頭髮咁樣紮。啊，好久不見了，依悠！謝謝你的棒機。愛波啥時候返場啊？你愛波啊？你愛波剛不是還在嗎？還又出去玩了可能。唔知叫咗咩外賣咧？可能叫咗啲粉麵之類啲，隨便食住先。我仲有中午剩嘅半個漢堡包，唔係半個，食咗2啖嘅漢堡包。你在旁邊當被子。咁啊，你要叫佢嚟我屋企播先得。但佢都唔得閒，佢好忙。佢呢個勞動節佢都冇休息嘅。謝謝我們小喬。嚇？咩啊？你係咪同佢哋一齊？同佢哋一齊？食飯？係啊。你哋去邊度食啊？唔知啊，呢個落去行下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落去行下，順便借個移動充。喂，咁我哋冇門禁卡，等間翻唔到嚟咯。等點翻嚟啊？咁攞住個包咯。哇！靠，我包好重喎。我個包細啲，攞我個包咯。我諗下先。落咗去應該冇咁快翻上嚟。竟然，你幹什麼啊？你幹什麼？哦，西吧。勞動節勞動人民最光榮。我哋去逛街，我哋去逛街。咁佢又我哋跳。逛街我哋去，攞我個包去咯。誒，我個包喺度。哎呀！我個漢堡包一咪就放喺度啦，唔想食啊！今日食麥當勞剩低嘅，先食咗1啖、2啖。放喺度啦，放在這兒吧，放在這兒吧，想起來再吃，晚上宵夜吃。走嘛？走嘛？走嘛？而家走，走。順便淨係移動倉手機冇電。借褲喎。我再上個大髀又嚟。嚇！又過敏啊？可能我都唔乾淨，係咪呢度啱裝修好嘅原因？可能錯咗嗰啲冇錯啦，攞電塊布，叫佢攞件衫墊一墊個屎忽再坐。去逛街，準備關播啦！我哋準備去逛一下，準備關播了。手機要沒電了，還有11%，我們再聊1%的電好嗎？最後1%，再聊1%的電。嗰度。沒有。冇啦，冇電啦。等我跌到地上跟你們 say goodbye 啦。Goodbye everybody， 我哋要關播啦，仲有10%，留啲電俾我逛街，突然間冇錢埋單。佢哋嚟買咯。我卡粉了，沒有啊，沒有卡粉。
拜拜，晏啲啦，等我充咗電再俾你哋睇啦，好唔好啊？再開俾你睇，等我充陣電啦。晚上見先。現場出個粉絲埋單，陣間見啦，晏啲見啦，拜拜。